今日把握最後應該係落雨前嘅機會啦，咁就行下個後花園，順便試下啲 gear。咁其實啲 gear 係啲咩呢？就係個快刷同埋碌自拍棍，咁有埋腳架嘅。而家我其實就係攞住碌自拍棍嚟拍緊啦，咁都幾方便。咁過咗呢度個欄杆，沿住斜路一直向上邊行，就係衛奕信徑啦。咁雪好咗嘅今日，有一個超強嘅暴雨嚟，但係等咗成個朝頭早，場雨都唔嚟。咁既然唔嚟嘅話，今日應該係天意啦。咁咪應該出去行下。咁呢碌自拍棍同埋呢個快刷就係今日要試嘅 gear 啦。咁自拍棍就可以，哎呀，好實啊，可以伸縮咁樣啦。咁下邊呢個其實同時間都係個三腳架嚟嘅。個快扣同原裝嗰比較，虛位會比較少啦。但係唔好處係咩呢？就係你拍咗落去之後，日 confirm 實啦，你先好放開部機俾佢開始影嘢。如果唔係，好大機會部機就會飛咗出嚟。咁話都冇咁快啦，就到衛奕信徑嘅入口。咁圍繞住成個呢個山，其實佢哋都叫做馬鞍山郊野公園。即使去到飛鵝山嗰邊嘅話咧，佢哋都係叫馬鞍山郊野公園嘅。咁可想而知，呢個馬鞍山其實係幾咁大啦。咁睇睇個路牌先，寫住沙田坳1.5公里，大約半個鐘頭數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咁睇完風景又睇返我啦。又再睇下風景咁啦。咁沿途都係呢啲石級啦。咁今日行嘅時候其實好有感覺，因為琴日做咗500下深蹲，對腳相當之酸軟。但係一陣間去到頂，咁試機循例都做返100下，睇下部機嘅反應係點樣樣，同埋拍出嚟嘅效果係點樣樣。前面有2位都係行緊山，咁行到呢度應該都行咗超過一半嘅呢一條上山嘅梯級衛奕信徑啦。頭先見到隻松鼠好鬼大隻，影唔切。咁經過呢度會有個燒烤場啦。呢個燒烤場正常都冇乜人會嚟㗎，因為要行成差唔多成公里，你要攞住啲嘢食，去到呢個位，廁所都冇個。隔離係一條溪可以洗嘢嘅，但係其實都相對冇咁方便啦。咁點解要喺度起個燒烤場呢？大家自己諗啦。咁呢度就係條山路嘅出口啦。咁另外一邊有個差唔多嘅路牌啦。咁佢距離長咗少少啦，時間長咗少少咁樣啦。咁點解呢？真係唔知啦。咁一路向前行啦，
左邊就係沙園坳嘅呢個士多啦，咁右邊就有個洗手間嘅，咁都係大家行得攰攰地或者有需要嘅時候可以幫到手嘅地方啦。前面有個亭啦，咁呢度有啲凳，有啲台。平時其實都唔少行山嘅朋友喺度休息嘅。咁沿住呢條斜路行上去就係飛鵝山啦。咁沿住兩邊其實都幾靚㗎啲窗台，同埋呢度平時都相當多馬騮，但係可能啲馬騮都知道就嚟落雨啦，所以先揾個地方匿埋。沿住呢度都係馬路，就冇乜難度其實。咁如果我平時練習呢，一般就會跑上去嘅。咁今日試機對腳有軟性感，咁就冇搞咁多嘢啦。咁而家個天去睇下，其實都開始麻麻地㗎啦，都黑咪掹㗎啦。咁既然有自拍棍，就用另一個角度再影下啦。唔同角度都試下啦。俾啲 pressure test 部機同埋新嘅呢碌自拍棍啦。唔知一陣間影完會唔會好震呢？咁好快就去到個三叉位，轉左落去咧就可以返到去沙田。咁沿住路落去就會經過觀平路啦、觀音山村啦、恒生商學園啦，咁就去返沙田嘅。咁沿住大路向上行咧，就係飛鵝山啦。差唔多行到上去亭嘅位置啦，呢個三叉位落返彩雲村嘅亭嗰度，見到嗰個天氣當太陽越嚟嘅時候，似乎就越嚟越差。咁呢度就係我講嗰個三叉位，頭先講嗰個三叉位，直行上去就係飛鵝山，沿住車路落去得一個方向嘅啫，就係彩雲村。路口轉左就係西貢或者觀塘啊啲地方啦，右手邊落去就係彩雲村、彩虹呢啲地方啦。咁睇下風景先，哇！大家
即係咩都冇啊。咁沿途仲會有好啲路牌啦，你見到就麥理浩徑咁啦。咁香港其實唔係好大，麥理浩徑啊、衛奕信徑啊呢啲都有啲重複嘅路段嘅。咁呢度比頭先嗰度仲要高咗少少，個霧咧仲要大少少。咁能見度大概我諗10零米左右啦。因為而家行緊上山係逆線啊，咁盡量小心啦，盡量行埋一邊啦。行到呢度應該都差唔多係呢個山嘅頂部。其實話就話飛鵝山，實際上面我哋爬緊嘅呢個山咧，只係叫飛鵝山島，其實叫大老山。呢度呢條路上去就係大老山氣象站。咁去到頂見到基本上都係白蒙蒙噶啦，應該就完全冇風景。咁我哋去到飛鵝山公路單車賽嘅終點，做完深蹲我就返歸啦。喂，你想點啊？行埋一邊啊！一陣間有車扁你啊！好冇？山頂啦，咁如果要再上呢，就要喺旁邊呢個亭啦，嗰度有條路嘅，咁就一路咁行，咁就真係嘅飛鵝山。咁呢度就係單程線上線，即係淨係得向上嘅方向嘅啫，咁就落返山嘅。咁呢度呢個位就係平時飛鵝山公路賽嘅終點啦。哇，開始有啲雨啊！我都係喳喳林做埋嗰100下深蹲走人。搞掂，收工啦，返屋企。